大家好啊，我係 Macy啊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款口金包嘅做法嘅。好啦，大家會見到呢一個咧就外層布料同埋內層布料。咁咧，大家可以喺我嘅 description 嗰度咧係 download 翻嗰個pattern 嘅紙樣嘅。咁紙樣剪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喺鋪面上面咧就畫低嗰個紙樣啦。係啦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剪出嚟，黏落去我哋塊布料上面。咁呢啲鋪面咧，咁嘅用途咧就係可以令到口金包咧可以硬身挺身啲啦，咁樣。咁呢一款嘅鋪面咧就係可以黏嘅。其他嘅鋪面咧就可能係有啲需要燙啊咁。咁呢一隻鋪面就即係非常之方便啦，就咁黏落去。好啦，提大家黏嘅時候咧，記得睇一睇塊布料嘅即係個 pattern 啦，咁樣。咁黏嘅時候唔好黏錯啦，咁做出嚟嘅口金包咧，可能會調轉咗個公仔，咁啊就好樣衰㗎啦。咁同埋記得要留有0.5 cm 嘅縫粉啦，唔好黐得太埋啦。你見到我依家咧就係黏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啱啱見到嘅呢個公仔嘅樣咧，就會係喺個口金包嘅正面會出現嘅。好啦，黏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剪啦。咁好似頭先咁講啦，記得0.5 cm 嘅縫粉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兩塊咧正面對正面，跟住就縫合埋一齊。先縫合咧呢兩條邊，然之後咧同另外嗰兩塊咧嘅邊咧都縫合埋一齊。好啦，頭先嘅兩塊咧縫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剩落嚟嗰兩塊咧都縫埋一齊。咁4塊縫埋一齊之後咧，我哋就整完呢一個外層嘅部分㗎啦。
好啦，縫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返回翻正面啦。咁呢個就係正面啦，咁非常之靚仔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同樣嘅方法咧縫製呢個內層嘅。然之後咧就係咁嘅樣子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外層呢一個部分擺入去內層入面，正面對正面縫合頂部嘅邊緣。咁記得咧，其中一邊係唔需要縫合㗎。好啦，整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喺兩邊啦，就剪幾下，兩邊嘅彎位剪幾下嘅話咧，我哋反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會比較靚仔㗎啦。咁我哋反翻去正面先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用藏針法去縫合翻呢個未縫合嘅位置。咁大家可以攞啲夾啦，夾住去輔助翻大家去聯埋呢一個位置嘅。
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要可以同呢個口金裝埋一齊啦。咁我用嘅口金咧就係8.5 cm 闊嘅，8.5 cm 闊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揾翻個中間點啦。口金包個包同埋嗰個口金嘅中間點，咁我哋就用紅色線將佢咧連埋一齊嘅。咁我哋中間點咧已經連埋咗一齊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固定埋口金包嘅兩邊嘅，都係用紅色嘅線。咁固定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正式就將用其他線，用白色嘅線或者粉紅色嘅線啦，咁將佢縫合埋一齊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個口金呢個頂部分啦，就塞入去個口金入面，可以用鉸剪去輔助啊。咁跟住塞完入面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正式就將佢縫埋一齊啦。其實我哋咧依家咧差唔多縫完晒啦，縫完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收針啦。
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剪晒啲紅色嘅線啦。好啦，呢個口金包就完成咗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呢個口金包啦。咁請俾個 like 我嘅短片同埋 subscribe 訂閱我 channel啊，拜拜。